迎大家收睇 OCQQ 嘅視頻節目，我係今次嘅節目主持人 Wing B， 身邊呢一位就係黑仔啦。好啦，又同大家介紹咧新產品嘅時間啦。冇錯，今日我同黑仔咧會同大家介紹 Sigma-Tech 市面上最熱賣嘅3個機箱款式。我哋首先睇下左手邊呢一款啦，呢一款個外形好似好特別咁喎，黑仔不如同我哋介紹下。呢隻咧就係 Sigma-Tech 咧最高階嘅機箱款式啦，咁佢叫做 UT Guard 啦。咁佢咧嘅設計係非常之特別嘅，咁我慢慢同大家講下啦。咁先介紹呢個機箱頂呢度比較特別嘅，咁其實佢可以揭開啦，咁可以安裝咧水冷嘅設備啦，亦都可以方便咧你清潔嘅。哦，如果安裝水冷設備嘅話，咁咪散熱嗰啲咪會快好多。係啊。咁而另外咧，佢機箱嘅前邊咧會有2個風扇嘅控速器。咁另外咧，仲有 USB 同埋 ESAP 嘅 port 咧都比較多㗎。哦，咁如果平時我插手指入去部電腦度，咁咪唔使搬部機出嚟插喺後邊咁麻煩咯。係啊，男仔唔緊要，女仔真係麻煩啲，搬唔到啊，太重得滯。咁另外咧，其實佢裏邊嘅螺絲位咧係唔需要咧你特別咧係擰螺絲㗎，咁係一個screw up to free 嘅設計嚟㗎。咁咪好方便啲咯，用嗰陣時唔使咁麻煩咯。係啊，唔使成日用螺絲擰嚟擰去咯。同埋我突然間轉裏邊啲嘢咧，可以拆佢出嚟就得，唔使咁多此一舉咯，係咯。冇錯嘅。咁另外咧，佢裏邊咧個設計咧係有好多嘅隔塵網啦，咁方便咧大家咧清潔個機箱啦，咁唔使個機箱裏邊咁大塵。抹一抹個面就 OK 咁樣。係啊，咁你變咗咧，你有陣時可能要換啲硬件，亦都唔使成日要清潔啦。有陣時啲硬件太多塵咧，都係會輕機啊嘛。係啊，成日輕機啊！係啊。打下機或者打下文件嗰陣時，突然間輕機真係冇錯啊！激死！咁咧，仲要講下咧，其實佢裏邊咧嘅設計咧係全部咧用咗黑色嘅設計㗎喎，即係焗咗層黑色嘅面上去。咁唔會好似平時啲機箱咁咧，有啲金屬嘅色咧，好似怪怪咁樣啊。明白，我諗啲男仔應該好中意呢款機。係啊，呢款機箱咧，夠型啊嘛！夠型啊，係啊，因為有陣時男仔要玩機箱咧，唔一定話要好似平實少少，有陣時話啲玩味多啲嘅咧，反而個 DIY 性咧高啲咧，咁反而係最多人會揀呢款機箱咯。我見到中間呢一款咧都有隔塵網喎，黑仔不如都同我哋介紹下。係啊，呢款咧就係Sigma-Tech中階啲嘅機箱啦，咁佢咧亦都有隔塵網㗎。而下邊啲機箱風扇位咧，亦都有隔塵網㗎。咁其實都係方便翻啲 user 去清潔嘅。嗰陣時咧，唔需要成日要拆啲硬件出嚟要清潔啊，咁可以淨係拆翻個隔塵網咧，就可以清潔到啦。咁而另外咧，呢個機箱最大嘅特色咧，就要講下佢 hard disk 安裝嗰方面啦。咁你平時咧啲 hard disk 咧，你安裝嘅時候咧，可能需要將底板啊，甚至乎啲 cable 咧都要拆出嚟㗎嘛。咁呢款咧就唔需要㗎喎。係啊，咁點解咧？因為佢個機箱咧裏邊嗰個籠咧個設計咧就係將個 hard disk 擺位咧向翻咧機箱嘅外邊嘅。咁你平時咧就安裝嘅時候咧，有啲機箱就向翻機箱橫端咁樣插入去啦，咁比較唔方便。咁呢款咧就可以輕鬆地咧就可以裝個 hard disk 打直就可以掹佢出嚟。同時間你拆都方便啦，可能有陣時需要帶啲 hard disk 啊，帶去公司用啊，咁你有陣時拆出嚟，咁咪即刻可以掹走咯，咁唔需要太大嘅功夫啦。方便好多，連外置 hard disk 嘅錢都慳翻埋。都可以咁講㗎。咁另外咧，呢個機箱亦都係全黑化嘅設計啦。咁你變咗又係有型啲啦。咁另外咧都要講下，就係佢裏邊咧亦都有呢個水冷嘅安裝孔嘅。同嗰部機一樣嘅。呢款咧就可能裝埋上去啦。呢兩款都得嘅，冇問題嘅。咦，我見右邊呢一款機箱咧，好似比較細部啲喎。佢有啲咩特別嘅咧，黑仔？咁其實呢款咧就係 Sigma-Tech 咧入門級嘅機箱啦。咁但係唔好覺得佢係入門咧，佢功能就會少咗喎。咁其實咧，佢亦都好似之前介紹嘅兩款咁咧，有黑色咗嘅內籠啦。咁啊個型格會出到嚟啦。同時間咧，亦都係免螺絲安裝嘅設計嚟嘅喎。即係同呢兩款大嘅係一樣嘅喎。即係都方便咧，就可能高階、中階或者低階嘅 user 咧都可以用到
方便嘅機箱啦，冇錯等佢哋裝機嗰個時候咧唔需要咁麻煩啦。嗯，咁同時間咧，呢個機箱咧亦都可以裝咧幾款唔同 size 嘅機箱風扇啦。咁可以按大家嘅要求咧去選擇咧，你想點安裝風扇上去咯？咁可能有啲咧想靜啲，冇錯。係啊。好似我喺屋企瞓覺咧就太嘈，我細佬喺度用咧就會覺得太嘈咧。咁你可以選擇翻細版少少咯，冇錯冇咁冇錯。嘈咯，或者風速低啲嘅風扇咯。嗯。咁另外咧，佢呢款咧嗰個前面嘅設計咧，亦都比較流線型啲啦，係咁用起上嚟都幾有時尚感㗎。哦，擺喺屋企都好似藝術品咁樣係啦擺住，可以做裝飾品咯。係啦。頭先同大家介紹嘅呢3款機箱呢，其實喺路場已經有得賣㗎啦。如果睇緊節目嘅你喺度揾緊適合自己嘅機箱嘅話呢，就不妨留意下適麻提嘅呢3款機箱啦。另外，我哋都好多謝適麻提喺香港嘅代理商 AGC 借出呢3部咁嚴格嘅機俾我哋同大家介紹嘅。今日嘅節目時間差唔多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